各位觀眾、各位朋友，尋找命理八字的真相呢，就呢一節呢，就講一講嘅係學堂星啦。咁學堂星呢，就分年月日時嘅遇到嘅。咁咧就年份啊，就半局論咧就見到啊。咁咧最主要都係日子嘅。咁咧就係六甲日咧，即係甲日咧，就見到咧就遇到咧其他處有個害啦。咁啊就六月日咧生咧就見其他處有午啦。六丙日生咧就見其他處有寅啦。六丁日生咧就見其他處咧有酉啦。咁六戊日咧就同六丙日咧都係咁樣嘅，見到其他處咧有個人喺度啦。咁六己日咧同六丁日咧都係嘅，見其他處有個酉喺度啦。六庚日生咧仲見到其他處有個巳啦。咁六辛日生咧見其他處有個子啦。六壬日生咧就見其他處有個辛啦。六癸日生嘅見其他處有卯啦。咁即係話呢啲咧係好中意讀書嘅年份咧就作半局論嘅。咁好中意讀書嘅意思，好中意睇嗰本書入邊嘅嘢，或者圖畫好中意讀書嘅人嚟嘅。總之係呢個係叫做學堂星。咁學堂星咧同文昌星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學堂星咧就好學啦，有文化啦，有生機嘅。如果碰到好運嗰時咧，就會有成功嘅一天嚟嘅。文昌星咧就有六柱嘅，佢係講個日子嚟嘅，係嘛？就唔係講年份啊、月份啊同埋時辰啊，講日子嘅。月份咧就都係有個power喺度嘅，就最緊要咧就係日子嘅啫，時辰都會有啲咁樣嘅。年份咧直頭係即係唔入局嘅，年份咧就係半局嗰度嘅啫。就嗰個日子咧就係生嘅咧就係話丙申日啦。丁酉日啦，戊申日啦，或者己酉日啦，壬寅日啦，癸卯日啦咁樣嘅。呢六日嘅。呢六日咧就文昌星咧就即係以日子為重啦，其次係月份啦，年次就係半局論嚟嘅。文昌星嘅話意思係頭腦靈活啦，智商高啦，有文化啦咁樣嘅。處理事情咧就快人一步，快啲嘅喎，思想好轉得好快嘅喎。佢兼嘅職位咧最好咧就係藝術啦，或者係作嘅書師啦、歌詞師傅啦，或者係嗰個畫畫啊、美術啊、作者啊嗰種啦，就係思想咧就靈活啲。個頭腦靈活啲咁樣就好得到大眾嘅歡迎嘅。即係話丙申日啊、丁酉日啊、戊申日啊、己酉日啊、壬寅日啊、癸卯日啊出生嘅人啦咁樣嘅。咧就要記住呢幾日六日嘅啫。60日喎，只有6日啫喎。呢個文昌星好叻嘅喎。呢度講到呢度先啦。多謝各位觀眾朋友。
多謝收睇同埋收聽先啦，多謝，拜拜。